下嘅先，係啦。有食嘅係咪？係啦。你今日喺邊度啊？今日就去馬場。去馬嘅屋企啊，係咪啊？好啦。去到咧就可以望馬馬或者摸馬馬。前面呢個就係人哋比賽。馬比賽啦，馬場啦呢度。咸福公園都係行呢個入口嘅喎，馬場都係呢個入口。呢度啊，寫住咸福公園。緊張，超緊張。超緊張係咪啊？26歲嘅馬係我哋馬房入邊咧其中一隻老嘅馬。OK， 我嚟咗啦。好，小朋友慢慢嚟，我哋馬房入邊兩隻好年紀最大嘅馬嘅其中一隻，佢已經係26歲㗎啦。要去同我哋合作。嗱，我哋首先嗌佢個名，嗌佢，佢咧有嘢做啦。攞走隻腳去，跟住放低佢隻腳。掃下腳先，係啦。可以啊。乖，攬住佢先。但係好驚㗎啦。唔驚。有工作即係人員。好似頭先嗰個黑色同埋白色嗰個馬係啊。咁細。係啊。妹妹，你緊唔緊張？妹妹，咩話？你緊唔緊張啊？睇啦。我哋而家，咦？呢個係咪你嗰隻？唔係喎，呢隻唔係喎。另外白色嗰隻先，我哋等緊白色嗰隻翻嚟。最細隻㗎咯喎，你隻馬。加油啊，妹妹！所有重量喺你兩隻手喎，唔好跳落嚟，撳住佢，撳住。我哋一年可以有300個人，係啊，算係頭馬嚟㗎啦，係咯。同 Joseph say 聲 hi 啊 ，hello， 好唔好玩啊？嗱，動高一隻手指俾媽咪啊！係啦，呢啲係騎師話俾人聽，我贏咗馬啦咁樣。喺後邊俾我。嗱，跟住靠晒你咯喎，兩隻手撳住自己，撳住，慢慢跳落嚟，好跳，叻女，好，跟住喺媽咪嗰度。咦？你哋嗰邊驚啊！驚唔驚㗎？驚㗎，係咪揸到好實啊？超實，但係好乖乖喎。記住啦，我哋入到嚟馬房，我哋千祈唔好自己走去摸馬，我哋盡量喺翻。好啦，講翻呢度啦，我哋有時。好啊，咁小朋友可以行上嚟啦。咁啱啱咧，我應承咗俾你哋摸馬，係咪？咁你哋就試下摸下佢啦。嗱，其實你睇下啦，佢唔係好老嘅，OK，但係咧佢嘅性格咧十分之好，佢十分之中意人咁樣。OK， 呢個時間咧，呢個時候你唔好搞佢啦。OK， 盡量啦，俾佢冷靜下先，因為佢話俾你聽，我心情依家好曳，好差。OK， 依家咧我交落嚟啦，唔係剩我哋。掹緊。所以咧，其實 Pony 咧係對人係好嗱。咁最後啦，最後我就介紹埋呢個俾大家食。受到威脅咧，佢會選擇企喺度瞓嘅，佢會選擇企喺度瞓。因為有咩事咧，佢擘大隻眼就可以走啦。唔知點解佢成日合唔埋㗎個嘴唇，好得意㗎。
係啊，我好中意咁樣同佢玩啊，好得意啊！今日好唔好玩啊？超級好玩。最中意邊一 part 啊？騎馬馬定摸馬仔同媽媽影相？食咩？一開始嗰度啦，跟住就會有啲馬入嚟嗰度咯。即係影相嗰度嗰 part，我都中意喎。咦？我哋好似行錯路喎！我哋行錯咗上嚟天橋，應該嗰個呢個位呢度啊，行錯咗，我哋要落翻去啦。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多啦，拜拜，下次再去玩過我哋。